Hello YouTube，我係陸世雄友。今日呢條片呢，就同大家睇下呢部 Vivo 最新嘅 X38 Ultra 啦。而家手提電話嘅影相同拍片 function 其實真係越嚟越犀利嘅。咁你會見到手提電話嘅 sensor 會越嚟越大啦，個鏡頭嘅質素會越嚟越好嘅。咁但係有一樣嘢，有個硬傷一路以嚟都係解決唔到嘅，就係焦距上面嘅一個限制。就係由於我哋受制於呢一個手提電話嘅 form factor 啦，你好難會塞到一支好長焦距嘅鏡入去嘅。咁直到嚟到今時今日呢，我哋開始見到有啲廠商做一個比較上特別嘅一個取向，就係開始有呢啲外置嘅光學鏡頭啦。咁我早排就帶咗部 Vivo 嘅 X38 Ultra 去咗東京跑少少嘢，同埋影咗啲相，翻嚟同大家睇下究竟而家呢個手提電話可以外置去到有原生400mm 嘅呢一件事，究竟係一個咩嘅操作啦？咁底下一拎上手，其實覺得嗰個做工係做得非常之好嘅。我手頭上而家呢個白色嘅 finishing，我自己係好喜歡嘅，即係佢呢個玻璃機背加呢個金屬中框嘅呢一個手感其實係幾好嘅。縱使你會見到個相機模組嘅呢一個圈呢係有少少巨型嘅，但係佢呢個蔡司 logo 同埋 T 星鍍膜嘅呢一個 logo 嘅嗰個擺位，我覺得係幾靚仔嘅。成件事攞起手個手感係幾好嘅，同埋個設計都係做得幾簡約嘅。首先佢用緊一塊6.82寸嘅 2K 144個 Hz 嘅 mon 嘅，咁官方直頭話呢隻 mon 呢係有經過蔡司調校嘅。咁其實用起上嚟，平時睇落個顏色係幾自然嘅，同埋就算喺好大太陽喺強光底下使用呢，都係非常之清楚嘅。咁處理器方面就用緊最頂級嘅 Snapdragon 8 Elite 啦。咁電池方面呢，佢係有6600個 mAh 嘅，咁 support 到100W 嘅有線快充同埋40W 嘅無線快充嘅。鏡頭配置方面呢，其實佢個取向都係幾特別嘅。佢同我哋平時用開嘅啲手提電話可能個取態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呢，佢而家個3支鏡頭呢，分別就係14、35同埋85mm 嘅。咁我哋平時一般嚟講呢個主鏡頭都係可能用緊24或者28mm 作為一個起步點嘅，而部 X38 Ultra 嘅主鏡頭嘅起跳呢係用緊35mm 嘅。咁所以佢個14mm 個 wide angle 嗰支鏡頭咧，用緊一個1/1.28寸嘅 sensor 嘅。咁佢會比市面上其他嘅旗艦機嘅廣角鏡頭咧，個 sensor 係要大啲嘅。因為佢而家就要透過14mm 嘅呢一支鏡頭去一路 crop 去得到30mm 樓下嘅嗰啲焦距嘅。咁然後主鏡頭就會 cover 到由35去到85mm 嘅呢個焦距嘅。咁然後再上嘅話咧，就係用支80mm crop 出嚟嘅。咁其實呢個焦距嘅選擇咧，我一開始用起上嚟係有少少唔慣嘅。咁但係用落咧，其實佢係幾 make sense 嘅，因為其實好多時我平時自己影相嘅習慣都係我拎起個電話，好自然地我都要 zoom in 少少先開始影嘅，因為可能有陣時啲嘢會太歪，或者我根本都唔需要立到個景咁多嘢嘅。例如我想影下枱頭啲嘢食或者啲好細件嘅物件嘅時候，我就唔需要下下跳去用長焦鏡嚟影，又要褪到好後，因為好多時我最常用嘅一個焦距就係50mm，咁用而家嘅35去 crop 50，係會比起平時用主鏡頭嘅一啲24mm crop個50出嚟係 crop 得冇咁入，所以個 quality loss 又會少咗，所以變相喺50mm嘅情況下呢，我哋而家影出嚟嗰個畫質其實係好咗好多嘅。咁35mm同埋85mm嘅呢兩支鏡頭咧，都係有2億像素嘅。咁由於佢有2億像素嘅緣故咧，其實啲相係真係可以 crop 得好入嘅，同埋喺夠光嘅情況下咧，其實佢真係幾 detail 下嘅。咁尤其是呢支長焦嘅85mm咧，係有蔡司嘅 APO 認證嘅。
咁蔡司呢個名其實對於攝影師嚟講係一啲都唔陌生嘅，即係除咗我哋平時成日用攞嚟抹嘢嘅嗰張蔡司紙之外呢，其實蔡司嘅鏡頭同埋一啲蔡司嘅放大鏡我都係成日用嘅。咁其實而家嚟到手提電話，你同我講有蔡司嘅加成，其實我第一個反應就係咁蔡司嗰個位喺邊呢？諗最令我覺得話蔡司呢件事好似有啲料到嘅其中一個位呢，就係其實佢而家面頭嘅呢一塊玻璃呢，係基本上完全冇乜 flare 可言嘅，因為相信好多人都會遇過喺室內或者一啲夜晚嘅情況下影相呢，你好多時個手提電話會 pick up 到一啲 flare，有啲七彩顏色嘅一啲圓光出現嘅。咁尤其是如果你用 iPhone 的話咧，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嚟嘅，你會見到有極多綠色嘅一點點會出現喺呢啲相度嘅。但係而家呢部 X38 Ultra 度呢，我係覺得佢嘅抗圓光能力係非常之勁嘅，即係呢個蔡司嘅 T 星鍍膜係真係做到嘢嘅。咁另外俾到蔡司感覺我嘅一樣嘢呢，就係佢個顏色啦。咁其實呢，你見到而家呢個三鏡頭配置呢，其實佢唔止3粒鏡頭，後邊呢度仲有一粒鏡頭嘅，就係佢呢度有一粒好細粒嘅光譜鏡頭嘅。佢有少少似我哋以前有啲相機或者有啲 action cam 會有多一個 sensor 喺前邊，可以 take 到一啲 color information 嚟判斷個 white balance 俾你嘅。咁但係而家 X38 Ultra 呢度有一粒多咗嚟處理顏色用嘅鏡頭同埋 sensor 咧，我會覺得佢令到 overall 使用起上嚟，對於顏色嗰個體驗係更加流暢同更加自然嘅。基本上影出嚟嘅相同埋片都冇遇過話有啲好嚴重偏色嘅問題嘅。顏色 wise 我係幾滿意嘅。相信大家最關心嘅嘢呢，就係呢兩碌鏡頭啦。咁其實呢，佢分別就係一支200mm 同埋一支400mm嚟嘅。咁細碌嗰啲就係200啦，大碌嗰啲就係400嘅。佢呢兩支外置嘅鏡頭呢，係會 take up 咗你85mm 嗰支鏡嘅，即係你係將呢支鏡頭擺咗喺你85mm嗰支鏡前邊嘅。咁你變相就係用緊85mm嘅嗰支有2億像素有 APO 認證嘅鏡頭嘅一個 extension 嚟嘅。咁其實佢成個畫面睇落呢，係一啲都唔似係用緊手提電話影出嚟嘅，因為我哋而家唔再需要透過 crop in 去獲取呢個200同埋400mm，你透過光學物理地獲取呢個200同埋400mm嘅。咁尤其是你裝支400mm上嘅時候呢，嗰個效果係幾誇張嘅。咁你裝支鏡頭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咁啲鏡頭個底呢係有卡口嘅，咁你個機殼上面嗰個掹口位呢，都係有相應嘅卡口嘅。咁就同你平時裝鏡頭其實一模一樣嘅啫，你只需要對齊2點，然之後一扣卡落去呢，就會卡實支鏡㗎啦。咁你要甩支鏡出嚟呢，就要撳住一粒 release 掣先至可以褪到支鏡出嚟嘅。咁同埋今次蔡司同 Vivo 嘅呢一個合作做出嚟嘅嗰個做工嗰個 fitting 呢，係非常之好嘅，即係我唔會擔心話佢會鬆啊，或者佢會甩出嚟。成件事俾到我嗰個信心呢係好大嘅。咁同埋 Vivo 今次做得好好嘅呢，就係佢成個 software 嘅 integration。因為當你揼咗支鏡上部電話度呢，你可以揀翻你自己用緊邊一支鏡頭嘅。咁然之後部電話就會提供翻相應嘅一個防震嘅效果俾你嘅。咁其實佢聲稱可以做到 CIPA 嘅7級嘅防震啦。咁我用起上嚟，其實就算我隻手好唔定，或者我真係影緊啲好遠嘅嘢，或者甚至乎我係用緊400再 crop in 嘅 zoom 嘅時候，我都覺得嗰個畫面係好定嘅。我之前心目中有一個位我好想喺東京影嘅，咁呢一個位亦都需要用到一個好長嘅一個焦距，即係最少要用到400mm 先可以影到一個我心目中想要嘅一個爆島嘅效果嘅。咁我今次就冇帶到平時相機用嘅400mm 去啦，咁我就拎住咗呢部手提電話加呢支咁細嘅鏡，我就決定我要去影呢一張相咧。其實嗰個難度係頗高下嘅。咁其實要影到呢一張相咧，對部電話個要求其實都真係幾高下嘅。咁第一件事，除咗我要得到一個靚嘅400mm嘅 reach 之外咧，部電話個反應其實係好緊要嘅，因為我影緊嘅嗰一刻其實就係架電車喺個框側邊飆出嚟嘅啫。其實應該真係得嗰1000分一秒或者嗰500分一秒嘅時間係可以俾我捕捉到呢一架我想要嘅黃色嘅電車穿過呢個框框嘅呢一張相嘅。咁部 X38 Ultra 其實加咗支400，加咗個手柄之後，其實係幾似一部相機嘅。咁而佢個快門撳落去嘅嗰個 delay 亦都唔算好嚴重嘅。咁佢係足夠令到我可以捕捉到呢一格相嘅。諗俾少概念，大家就係呢個外置鏡頭究竟可以 reach 到有幾遠啊？咁我就喺新宿歌舞伎町出邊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小測試嘅，就係究竟大家知唔知道哥斯拉個口入邊
係有啲咩嘅咧？咁其實好無聊嘅啫，就係哥斯拉個口入邊咧，其實有兩盞燈嘅。咁但係成件事係幾誇張下嘅，即係嗱，我個機位冇喐過嘅，大家可以見到由14mm、35mm、85mm、200mm 去到我加支400mm， 再透過400mm crop in 去到16mm， 你可以見到嗰個距離嗰個 reach 其實係幾誇張嘅。我哋褪翻去14俾大家感受下 ，zoom 到最埋，拉到最歪，係咪有啲誇張先？咁其實成件事，我覺得而家一個手提電話嘅 package 可以透過外置鏡頭得到一個咁遠嘅 reach，其實係一件幾神奇嘅事嚟嘅。即係有啲時候我去旅行，可能想輕鬆啲，但係我又唔想放棄某一啲拍攝嘅機會，因為其實要影遠嘅嘢，其實一路以嚟都係一個攝影嘅常態嚟嘅。因為我哋好中意睇一啲我哋平時睇唔到嘅嘢。咁我哋由於人眼係冇得 zoom 嘅緣故，咁好多人擁有一部相機，其實就係想影啲遠啲嘅嘢，一啲自己未必摸到嘅嘢嘅。咁其實而家呢個咁細嘅 package 就可以做到個咁遠嘅 reach， 我覺得係即係科技進步嘅其中一個 pinnacle 嚟㗎啦。即係嚟到2026年，我哋科技進步到呢一個位，我哋可以有一個咁細嘅 package 可以去到一個咁遠嘅 reach， 而都係得到一個唔錯嘅一個影像嘅質素同埋效果。咁但係有樣嘢大家要諗下嘅就係，如果你買呢部手提電話咧，究竟你應該買細啲碌鏡啊，定係買大啲碌鏡嘅？因為我會喺度諗就係有啲人未必真係需要有咁遠嘅 reach 嘅，即係你會情願以一個補完少少嘅一個焦段啦。因為其實你一加咗支400上去之後呢，其實你就係淨係影到好遠好遠嘅嘢嘅啫。咁如果你想影啲真係冇咁遠嘅嘢嘅時候，你就要考慮下究竟自己需要嘅嘢係200定係400mm啦。支200係比支400細一個碼同埋即係輕啲嘅，咁大家就可以諗下究竟邊一個焦距先適合自己啦。總括嚟講，我覺得 Vivo 呢部 X38 Ultra 其實係俾到我好大驚喜嘅，因為當我睇翻我拍到嘅片同埋影到嘅相之後，我就會覺得哇，原來手提電話而家都可以做到一啲咁樣嘅 quality 啦。因為例如好多時候我工作上需要去睇景或者去需要度一啲位嘅，咁我就未必會下下就需要帶到一啲好重型嘅架撐出去。一部手提電話加兩支鏡，其實應該已經夠 cover 到我平時90%需要睇景用嘅一個需求㗎啦。咁同埋我覺得對於一啲去旅行嘅用家嚟講，我覺得呢個 set up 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同埋好自然地咧，當你可以 reach 到咁遠嘅時候咧，呢部機就會成為大家心目中嘅演唱會神器啦。因為嗱，我自己就唔睇演唱會嘅，咁但我相信好多人買呢一部機加呢一支鏡頭都係為咗去睇演唱會嘅啫。咁 based on 攞嚟影風景同埋街拍嘅經驗，可以話俾我聽，其實佢要影到舞台上嘅嘢，其實應該係非常之輕鬆嘅而家。因為呢個物理嘅光學長焦加埋呢一個好強嘅一個防震效果，喺睇演唱會嘅時候，我相信呢一個組合係會 perform 得好好嘅。咁我哋呢條片就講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